舒特德嘅動作，即係話我係蹲咗之後咧，跟住隻腳升起，係啦，係啦，話飛身行。大家好，我係楊子來，今日咧係2025年嘅3月28號星期五，我又嚟到呢個深圳羅湖萬象城嘅繽紛萬象滑冰場咧拍我嘅片啦。咁呢個短片嘅主題咧就係以 ISI 嘅教學體系，溜冰嘅教學體系。咁我咧已經拍到基本5級㗎啦。咁今次呢個級別咧就係叫做 Delta 級別。咁喺 Delta 級別咧，最主要頭兩個嗰個動作咧就係內刃嘅3字轉，即係內刃嘅轉3。咁另外咧跟住兩個咧就係一個以外刃內刃嘅弧形滑行。咁都係一啲困難度比較高啲嘅動作㗎啦。但係最後邊最困難嘅咧有個叫做 Shoot 就得，哇！呢個咧我以我66歲嘅年紀咧已經冇辦法做得到㗎啦。咁如果一陣間有幸咧可以邀請到一啲朋友喺度做呢個動作咧，咁啊最好啦。尤其是小朋友咧啲筋骨比較軟啲，因為佢個動作咧係非常之困難。我要蹲起咗之後將呢隻腳伸直升起。咁咧呢個動作咧我已經做唔到啦。咁另外仲有個 Bunny Hop， 咁嗰個叫做套跳。套跳咧係一個懷肢跳嘅其中一款嚟嘅。咁即係嗰個結構咧就係話我哋以一個套跳嘅形式咧練習之後咧再進階咧就變成一個懷肢跳。因為咧你套跳跳唔到咧，你懷肢跳就冇辦法跳得到㗎啦。咁但係咧我套跳我相信仲可能做到少少啦，但係個蹲伸腿咧，我覺得咧以我呢個年紀咧要做咧係冇好大風險，所以我相信我唔會做㗎啦。外刃嘅3字轉咧，好明顯咧，我哋就係先用外刃入去，跟住咧轉翻出嚟。咁我做一次外刃嘅3字轉啦。咁內刃係點咧？內刃咧其實就係用翻我哋起步嘅時候咧，係一個內弧嚟嘅。咁咧就係內弧咗之後，跟住再3字轉。即係話咧，我哋入彎嗰陣時候咧用內刃，出彎嗰陣時咧用外刃。而家咧我要示範嘅咧係一個內刃嘅3字轉，右腿嘅內刃3字轉，內刃跟住外刃出翻嚟。咁呢個就係Delta 5級嘅第一、第二個動作，用唔同嘅腳做嘅。咁我哋頭先用呢個右腳啦，我哋就用左腳啦。其實咧喺內刃3字轉嘅練習咧，同外刃3字轉嘅練習咧係一模一樣嘅，因為我哋喺練習外刃3字轉嗰時已經教過啦。咁我哋將隻手升起，跟住轉肩，跟住掃過嚟，等佢有個3字嘅轉冰刀。咁呢個咧其實咧，我哋嘅頭先個動作咧，我哋左腳就係外刃3字轉，我哋右腳其實做緊內刃3字轉㗎噃。咁當然啦，做完之後咧，我哋要練習邊隻腳做單腿啦。當我哋識得咁樣練習嘅時候，練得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係呢隻單腿嘅時候，就係外刃3字轉啦。當我哋呢隻右腿單腿嘅時候，就係內刃3字轉啦。所以咧，練習嘅模式咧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咧，我哋最重要咧就係個肩膊。我哋喺向前滑行嘅時候，點樣將個肩膊轉身，跟住將啲力度咧帶咗喺另一邊，跟住滑翻出嚟。咁呢個就係我哋嘅3字轉練習啦。而家咧係做啲外刃嘅弧形滑行。
一個好嘅外印滑行咧，唔係淨係畫半圓嘅，其實咧佢可以畫到個圓出嚟嘅。咁我而家試下，我做唔做得到啦？一個好嘅內印滑行咧，其實唔係淨係畫到半圓嘅，其實應該咧可以畫到一個全圓嘅出嚟，一個完整嘅圓圈。咁我而家試下。咁我就畫到個完整嘅圓出嚟啦，一個內印。我而家試咗個完整嘅外印滑行啦。咁咧喺呢個 Delta 級別基本5級嘅動作咧，我都做咗啲示範啦。但係練習咧係比示範更困難嘅。咁我陣間咧就會拍攝一啲練習嘅過程。好啦，我而家咧講一講外印同內印嘅弧形滑行。其實咧要個弧形滑行咧，其實就個動力來源好重要。當我哋一起個弧形嘅時候咧，我哋個動力喺度轉移嘅。咁呢個轉移咧係需要非常之穩定地俾動力佢，唔可以太多。當我哋練習外印嘅弧形滑行或者係內印弧形嘅滑行嘅時候咧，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嘅重心轉移，因為我哋重心轉移咧，只能夠帶動個動力俾個冰刀繼續滑行。咁我哋試下 ，OK 嗱，初我咁樣滑行啦，跟住我將佢帶動咗喺呢度。咁只要我個重心不變咧，咁就做到一個外印嘅弧形。但係我重心未必做得好嘅喎，做得唔好嘅時候咪跌翻落嚟咯。所以咧，其實咧嗱，呢個咧就係內印嘅弧形滑行。咁我哋頭先呢個做得唔好啦，我哋咧要不斷去調整自己嘅重心，去適應當時滑行嘅環境嚇。咁我哋再試下。咁咧就係最重要，就係個重心轉移嘅時候，你個穩定性啦。咁動力太多唔得，動力太少亦都做唔到。好啦，頭先咧我就示範咗點樣做呢個內印嘅3字轉啦，左腳右腳都示範過啦，亦都做過呢個弧形滑行。咁咧跟住咧，其實要介紹個動作咧，就係叫做蹲轉拖冰，用對多冰或者係叫做學名叫 shoot 就得啦。但係咧我係做唔到嘅，咁我會情商我呢度一個朋友咧，年輕嘅朋友咧，幫我做呢個示範嘅動作。咁跟住咧仲有個叫做 bunny hop，即係套跳。咁套跳咧，我到今時今日咧仲可以做到。咁一啲蹲嘅動作咧，我就未必做得到啦。今日咧我就情商咗一位朋友，呢位朋友咧就會做到呢個 shoot 就得嘅動作，即係話我係蹲咗之後咧，跟住隻腳升起，係啦，係啦，話飛上下做到一次蹲。嗱，我做唔到啦，睇下位小妹妹做成點嚇？係啦，係啦，唔錯。其實咧，我哋個標準係點樣咧？我哋標準咧，我哋前腿大腿咧應該要平咗，係平衡嘅，實伸起隻腳。咁呢個咧就係好重要嘅一個考核嚟嘅。呢個考核做得到嘅話咧，即係代表佢以後再發展做蹲轉啊，其他嘅動作咧就有呢個基礎啦。所以呢個咧就係基本5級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訓練嚟嘅。而家咧我就做一個 bunny hop 套跳啦。咁個套跳點樣咧？套跳個原則咧就係好簡單，就係升起隻腳落地跳起落地。呢個咧就係 IS 體系嘅Delta 級
最後嘅一個動作。呢個最後動作示範完之後咧，我哋嘅 Delta 級動作咧就完成㗎啦。bunny hop 咧，這個偷跳，這個不用轉身 ，bunny hop 是不用轉身的。這個我還可以。今日咧非常完整嘅將 Delta 級嘅6個動作都有咗一個示範，同埋會講解咗少少練習一啲竅門。當然啦，其實每個動作都可以拍好耐嘅。不過咧，我為咗一個完整嘅教學嘅體系，呢個基本5級 Delta 級別咧，我就咁樣完成㗎啦。今日拍到呢度，拜拜。shoot 得嘅動作，即係話我係蹲咗之後咧，跟住隻腳升起，係啦，哇，非常好。